咁今日呢，木子就換咗第二個拍攝嘅技巧俾大家睇睇嘅嚇。咁呢，而家手上呢一個呢，係一個靜水嘅金藍拍啦嚇，大家見到啦，好透嘅，完全差唔多冇任何嘅雜質咁滯，差唔多啊，大家明嘅意思啦。佢後邊有少少流動嘅紋嘅，仍然係嚇。嗱，佢雖然唔係好厚，係一個薄裝，但係呢，佢仍然將條龍呢雕得非常之立體嘅，係一個古龍嘅雕刻嚟嘅。後邊係一個大嘅如意，大家唔知睇得清唔清楚啦。後邊係一個大嘅如意，呢個係一個雕刻嚟嘅，唔係紋嚟嘅。嗱，咁如果係喺黑色底嘅情況之下呢，會見到有少少綠嘅藍綠色嘅，呢個就係緬甸嘅金蘭派嘅特色。但如果喺淺色底嘅地方呢，佢冇影響嘅嚇，佢都係好金嘅。嗱，我放大少少俾大家睇睇佢個雕刻，係一條古龍，係獨角㗎啦。嗱，大家見到佢呢度有啲流動嘅紋喺個底嗰度都見到嘅。嗱，龍身都有啲流動嘅紋，綠綠地色嘅。嗱，整體嚟講佢冇裂嘅，成個都。而且佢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夠大，雖然佢薄身，但係佢夠大，係啊。咁整體嚟講個克重就會輕咗啦，即係望落去又好大氣嘅，係啦。同埋個龍身呢，佢夠厚身，所以呢，佢呢，如果喺側邊其他嘅地方呢，有光源入去呢，嗰個龍都好立體。見到啦，個光度好夠啊！自然光下絕對係冇問題呢個。呢個尺寸係非常之大嘅，係適合男裝。雖然呢，佢嘅厚度唔係好厚，係啊，但係佢啊絕對係適合男裝嘅，係啦。我而家喺度同大家睇睇個厚度先嚇。咦，把尺咧去咗邊啊？咦，個卡尺唔見咗喎。我晏少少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都會話翻俾大家知個個整體嘅高度嘅。厚度大家睇到噶啦，好立體嘅一條龍。好，多謝大家支持木子啊！